我陪你一齊唱蘇蘇。喂，游水。海洋游水。好啦，游完水啦，快啲嚟啦，蘇蘇。踢海豚。海獅啊！呢啲唔係海豚，海豚喺水入邊，海獅先係咁樣爬咗喺個地下劈啊！好，快啲3、2、1，二三，快啲啊！你食咗2粒糖啦，你 Go！ 我哋一直錄住，睇下幾時先至，快啲，加油，哥哥！快啲，我陣間 send 你個片俾小籠包睇，話俾佢聽哥哥幾叻，快啲嚟梳梳。好，真乖啦。OK， 好低音啦，梳梳啦，梳多。依家幾點？好快啊，10點半。我哋彈住呢個歌仔先。好乖啊，學咗新歌係咪？我哋加油，坐 pat pat 先。梳梳。我想就係彈呢度，唔彈呢度。咁你彈咗先，好冇？唔係，我真係想彈一行呢度，翻屋企彈。嚇，咁啊！我哋1人1堂係咪？梳梳。唔係呢度屋企，跟住呢度咧，呢度預習，跟住呢度先係彈嘅。啊，咁呢度即係而家要開始啦，係咪啊？我彈呢個啦，梳梳啦，梳多天，梳梳啦，梳多，梳到希希啦。唱歌咯喎，唱嚟聽。咪。望書就識㗎啦，冇哆哆喎，梳咪哆，一個哆咋係咪啊？叻啊！不過用錯手指啊，霸咗去人哋個屋企咯。中指我咁力。快啲嚟 T 啦！嚟啊！由呢度，快啲，幫我做佢出嚟。2手指 T 啦，嗨哥哥 T 用咩手指啊？係啦，好啦，跟住咧，嗨哥哥呢個咩音啊？唱咩啊？花，跟住咧，花，唱咪。係啦，記得呢個化嗰個梳你都識咯，跟住化只係佢嘅朋友啫。你知唔知我朋友子慧啊，都去打籃球。今次到你上邊啦，我下邊啦，預備咯喎，一行啦嚟，梳梳。嘿哥哥，邊個最快生日啊？我同爸爸同我啊。咁快啲嚟啦，爸爸到時要聽啦你，我哋研究一下。爸爸最快生日。好咯，嚟梳梳。爸爸1月生日。好嚟，準備開始。1月17。梳梳。唱咩啊？唔係哆哆，梳啦，左手啊！爸爸一陣間又話你㗎。邊個唱梳咩？嚇死我啦！哆係啦，你嚇死嘉玲老師啊死！咩手？係呢陣爸爸有右手啊咁樣，跟住到咩啊？嚇死啊！嗨！今次冇錯啦。到你啦。你唱啊！唔要，你唱。一齊啊！梳。你唱啦。老師。你唱啦。跟住咧，我唔識啊。哆。到咩？哆。又哆，冇哆啦。咩嚟㗎？啦。跟住咧，哆哆。花，成日都唱多哆。花，跟住咧，望書先，花。好，你記得翻去唱喎，最快生日嗰個要快啲彈啦喎，知唔知啊？我寫字啦，寫一副啊。